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rmen 啦，我係 Clement 啊，歡迎大家翻嚟 CC 講移民澳洲。嗱，今集咧我哋有特別嘉賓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大家成日見到我哋兩個都悶悶地嘅，而且我哋都一把年紀啦，梗係揾啲後生仔嚟傾下偈，咁啊拉低翻我哋嘅 audience 層啦，係咪？咁啊會吸引多啲觀眾㗎嘛。嗱，如果係爸爸媽媽嘅你，又想知道啲後生仔點樣諗嘢嘅話，咁啊記住睇啦。係啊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咧，記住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啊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咁不如我哋請佢入嚟先啦。佢叫做 Carlton 啊。Hello，Carlton。好，請坐。Hello，大家。呢位就係 Carlton 啊。咁當然就唔係我哋直接識佢噶啦，我哋淨係識佢爸爸媽媽嘅啫。咁佢咁靚仔，不如等佢自我介紹一下先啦。我個名係叫 Carlton，我大概8歲就嚟咗澳洲，所以都差唔多住咗喺度多過10年啦已經。OK 嗱，大家聽到佢啦，講嘢都係即係講緊中文咧，都係甩甩咳咳㗎。咁係我哋要求佢咧，要用廣東話咧嚟同我哋做呢個訪問嘅。咁所以平時咧佢都應該係講英文多嘅，咁所以講中文都仲係甩甩咳咳。嗱，你正話就話你嚟咗都超過10年啦，係咪啊？咁你仲記唔記得你細個喺香港移民過嚟澳洲嘅時候，嗰種感覺咧，即係啱啱到步呢度咧，乜都係新嘅，讀書又新啦，住屋又新啦。咁你有咩感覺啊？嗰陣時，嗰陣時都覺得緊張嘅，因為嚟一個新嘅環境，好多啲同我差唔多歲嗰啲細路都全部識講英文，我英文就麻麻地，所以就有啲難溝通咯，我覺得。哦，即係啱啱嚟到嗰陣時候，你讀嗰間學校都係多數都係鬼妹仔嚟嘅，係咪啊？就咁，所以就你覺得自己啲英文好差。係啊。咁但係你而家嘅英文好好喎。都係啦，都 OK 啦。都 OK。咁你點樣去令到你自己英文係進步嘅咧？咁樣我就睇咗好多戲同卡通，咁樣就識下點樣同有 conversation。用英文嚟講咁樣，同埋就我 join 咗好多 sport club 嚟玩 hockey 啊，同swimming squad 咁樣就好多人，好多朋友仔，係咁樣就係咯，我英文就咁樣進步得好多啦。即係透過啲活動，即係同啲朋友仔溝通，咁就好快熟落咧，咁就 practice 到啲即係 conversation 咁。咁越嚟越多 friend 啊，咁就咁就。都唔係特別多 friend 啦，而家中學就都我啲個 circle 都幾細嘅依家。即係你係啲有幾個好熟嘅 friends，又成日同我一齊玩嗰啲嗰種嚟嘅，係咪？OK。咁嗱，我知道你咧啱啱考完 VCE 啦。咁我聽你爸爸媽媽講，你好似考得幾好噃。咁介唔介意話俾我哋聽，你考成點？而家讀緊乜嘢啊？咁樣我就上年 VC 我就攞咗92.7分，咁樣就都唔係特別高我覺得，但係都起碼可以入到我想要嗰啲 course 咯。咁我就今年就讀緊 engineering 同 commerce 喺 Monash。咁即係 double degree 嚟喎，係咪？係啊。喂，你咧嗱，你又話你自己都唔算特別好啊，不過92.7其實就已經好好啦，又讀到你自己中意讀嘅嘢啦。咁但係你又話你嗰陣時嚟啲英文又好差，其實你喺香港讀書嘅時候咪都已經好叻㗎啦。我香港讀書都普通啦。我記得香港個 system 係有 ranking 嘅，咁樣就都差唔多同其他同學鬥啊嘛。咁樣我個 class 會起碼 rank 10咯，或者11咁樣。rank 10、11都唔差啦吧？都算咩好㗎咯喎嚇！咁即係話都喺香港都中上啦。咁嚟到呢一度，其實你係好快已經習慣咗，已經開始讀書好勤力啊？定係啲屬於後期先發力嘅人咧？都算係後期啦，因為澳洲呢度小學都差唔多。即係玩冇功課成咁樣，中學開心咁係，同埋中學都算幾 hea，同埋中二同中三就有 COVID 啦，所以都冇人會交功課成咁樣。冇人會交，咁你上網上堂㗎嘛都有 COVID。都係，跟住人人都 turn up 佢哋個 camera， 跟住就自己打機或者瞓覺。咁你冇係嘛你？唔講俾你聽啦呢啲。媽咪睇嘅會。
咁但係你話你自己後期先發力啦，咁但係你 VCE 又考得咁好，又讀到自己中意嘅嘢，咁有冇啲咩 advice 可以俾下啲同你差唔多年紀嘅朋友仔，點解可以考到咁好嘅成績咧？雖然 VCE 係都幾大壓力同好多嘢要讀嘅，咁樣我都覺得都要分啲時間去做下自己中意嘅，唔好花晒全部時間去擔心呢樣嘢咯，我覺得。咁你除咗讀書嘅之外咧，你會仲做啲咩嘢㗎？我中意玩捉棋同埋我中意玩運動，例如我之前講過俾你聽啦，我之前玩 hockey 同游水咁樣，但係我就因為咁繁忙，我就停咗 hockey，所以都有少少 regret 冇繼續去 keep up with sport。你仲咁你 hockey 其實玩得最好嘅時候係去到咩階段啊？我都唔係幾記得，因為幾年前其實咧，呢個哥哥咧，佢咧讀書又叻啦，運動又叻啦，即係呢個係佢啲爸爸媽媽話俾我聽㗎。即係咧，好似話你捉棋都已經捉到好叻㗎咯喎，有啲咩成績啊？捉棋嘅時候我之前同中學玩嗰陣時，喺個 state competition 都贏到幾鋪，但係都唔夠其他人去玩，因為捉棋呢樣嘢係要好細個開始玩，不停温點樣，呢啲都要 study， 係啊，咁樣就我就 casual 都唔會係好勁咯，我覺得。就話仲謙虛埋添啊！呢個好仔嚟嘅。咁啦，你咁細個過咗嚟，咁而家又習慣晒啦。其實你有冇啲咩嘢係好中意喺呢一度讀書？即係如果你 compare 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啦。喺香港讀書同喺呢度讀書，你會中意呢度讀書多啲？我都覺得係啊。例如我之前講小學係輕鬆好多，就係好似玩所以都有好處，有啲同埋有啲唔好嘢，咁樣就冇嗰個 study habit 咯。要好遲先至要 pick up。係啊。咁但係你都 pick up 到啊，係咪？咁都乖仔啊。咁有冇啲咩係你好唔中意呢度嘅咧？別係讀書又好，生活又好，你又唔中意嘅？我都冇咩特別唔中意，但係例如我今年開始 uni 啦，所以就要日日都揸車1個鐘去嗰度，跟住又要揸1個鐘翻嚟。咁都幾遠喎！都係啊，1個鐘。咁即係你唔中意揸車？我都揸車我都中意嘅，但係唔中意塞車，同埋我依家冇錢，所以又要入好多油先至。明白。咁但係其實你一日通常翻幾多堂嘅咧？即係如果你來回2個鐘都真係少少長喎。我最多就係有起碼3堂咯，跟住最少就1堂，所以有陣時都唔係幾好，係咯。呢件事，如果你1堂嘅話，揸1個鐘頭車去上1堂，跟住又翻嚟咁樣係咪啊？係咁樣，所以我就有陣時會喺圖書館温書或者同朋友 hea 咁樣，跟住先至再翻嚟啦。咁都係嘅，應該嘅。你一出咗去，然之後，咁你有冇諗過喺學校住或者即係搬出去住咧咁遠？都嘗試諗過呢樣嘢，但係我 apply 過 Monash 嗰個 dorm，但係應該都唔會住到嗰度，因為通常係 reserve 俾 international student 嘅。咁即係幾年都應該 full 晒，即係俾晒啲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就都應該係啦。我覺得應該係咁。咁即係話可能就要揾第啲地方租屋住咁樣。係都可能係，但係我依家冇錢，所以唔緊要。你你好似音樂都得㗎喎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可以教下音樂㗎喎。我之前彈鋼琴彈到 Grade 8咯。即係8級鋼琴喎。係啊。咁即係下啦。哇！呢個仔運動又得，讀書又得，音樂又得，又靚仔，咁點搞啊？你有冇諗住喺 U 度識翻個女朋友咧？都希望啦。嗱，聽到啦，大家。希望嗱，希望咧咁就你要講俾佢哋聽，你 prefer 揾下鬼仔唔係鬼妹啊，定係Asian 嘅女仔咧？最好應該都揾翻 Asian 女仔啦。點解咧？我覺得
佢哋靚啲，同埋靚啲。同埋起碼都 similar culture 會好啲嘅，我覺得。哦， OK 嗱，爸爸媽媽，如果你聽到睇到，你又有個女係差唔多年紀嘅，嗱呢個好仔，聽呢佢講。個咁好仔，如果你有介紹嘅，嗱私底下話俾我哋聽，我哋會私底下話俾佢聽嘅，唔使經佢爸爸媽媽㗎啦呢啲。喂，咁嗱，講咗咁耐啦，有冇啲咩你覺得自己 sell 下你自己先得㗎？嗱，你運動又話好咧，咁你除咗正話講話 hockey 啦，同埋捉棋啦，捉棋唔都算運動啦嚇，仲有到咩威水史話俾我哋聽先？都冇乜特別嘢，我覺得。真係冇嗎？咦唔係喎，聽講你好似係咪考咗救生員嘅資格㗎？係啊。嗱，哇講下，越講越多㗎佢。我之前就打算嘗試考 lifeguard，跟住就可以揾到個 job，但係通常佢哋 before summer 先至去 hire 嘅，咁嗰陣時我仲讀緊書，跟住我 after 中學先至考呢樣嘢，所以依家大部分泳池都冇 hire 到，所以係咯都有等下年啲失望。咯，等下年啦。都係，但係我依家都要嘗試揾工啦。嗱，有咁好仔又咁乖，嗱，如果你哋又有工嘅，就想請呢位哥哥嘅，咁又話俾我哋聽啦嚇，我哋好似做 agent 咁樣，我收翻傭先。我揾女朋友同我揾工。即係揾女朋友重要啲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嗱，咁講咗啦，你喺 U 嗰度咧，而家係讀緊一個 double degree 啦。嗯咁有冇諗過將來做咩咧？都希望揾到一個 engineering job 嘅，或者起碼或者都揾到一個揾到錢嘅 job 啦。依家呢個 economy 都唔係特別容易揾 job。咁快諗住揾到錢，唔使咁急住。你爸爸媽媽有啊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咁你諗住報讀呢一科嘅時候，你已經係諗住想做嘅嘢係 related to 呢樣嘢㗎啦，係。係因為我都中意數學嘅，同中意 engineering 嘅，所以我覺得通常讀中意嘅嘢同做中意嘢先至好咯。如果就係掛住揾錢，就係做唔中意嘢，我覺得都唔係幾好。哇，好識諗哇！呢樣嘢真係講咗好多人嘅心聲㗎，因為咧，我哋做咗成世嘢，我哋做咗咁耐嘢，都好難做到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㗎。真係唔好行差踏錯啊！呢樣嘢又咁啊真係太好啦！咁你咧就同你傾偈傾得好開心啊，覺得我自己後生咗好多。我會記得盡力幫你已經好後生啦。多謝你多謝啊！又識講嘢添，點搞啊呢個？真係。好啦，咁我哋傾住咁多先啦。好啦，拜拜拜。